醬蒸豬腩肉，買咗一嚿五花腩，呢嚿五花腩大約係300g 度啦。我就洗乾淨咗，然後咧抹乾晒水，稍稍擺落去冰箱度雪一雪佢，就唔係雪好耐啫，半個鐘度啫，燒少少硬，唔好硬晒。原因係咁樣方便我切。咁另外要嘅材料當然係蝦醬啦，其他就有啲簡單嘢啫，蒜頭啦、乾葱啦、芫茜葱係咁多。首先切走塊皮，如果係炆五花腩咧，就會留低塊皮咁，但係蒸就唔要啦，因為塊皮會好韌嘅。咁皮下邊就有一層脂肪嘅，睇你想食多肥膏定少肥膏啦。如果你想食多啲肥膏嘅，咪留多啲咯，塊皮咪片薄啲咯。塊皮攞走咗之後呢，就可以將啲肉切開佢啦。我就要大約係5mm 到一片啦，太薄又唔好食，太厚就比較難咬。5mm 到一片就差唔多噶啦。切好晒啦，咁五花腩，跟住呢，就預備啲蝦膏咯。首先就有呢個蝦醬啦，大約係半湯羹到啦，呢一隻羹半羹到就差唔多啦，都好鹹下噶。紹酒2羹到啦，蠔油大半湯羹。生抽大半湯羹，糖1茶羹半，稍稍撈一撈勻佢先。跟住咧就呢一隻羹嘅2湯羹到嘅水，又再撈勻佢。蒜頭要2粒，攞走啲衣之後呢，就將啲蒜頭切碎晒佢啦。乾葱要半粒就夠啊！呢粒乾葱好大粒，搣咗面頭啲衣啦，頂嗰啲唔要啦，又係盡量將佢切碎佢，切咗落底啲根又係唔要啦。芫茜要2條，主要都係要下邊啲根同埋啲莖個位置得噶啦。洗乾淨啲根，將啲根同埋莖全部切碎晒佢。啲芫茜啲根咧都好香噶，所以切碎佢啦。預備蝦醬嘅材料就準備好晒啦。燒熱隻鑊，落啲油，首先爆一爆啲乾葱。跟手就落埋啲蒜頭，都係爆香佢啦。將啲芫茜嗰啲腳咧落埋落去，炒得咁上下香噴噴嘅時候，讚少紹酒，咁就令到佢更加香啦。較早前調好咗嘅蝦醬擺埋落去，慢火煮到佢結。記得慢火喎，如果唔係乾得好快噶。咁就差唔多啦，咁就可以熄火。
將呢啲蝦醬攞翻起佢。啲蝦醬稍微攤凍咗之後呢，就落翻大約1茶羹到嘅 cornstarch， 然之後就將啲蝦醬擺落去啲五花腩度啦。當然洗乾淨隻手啦，最有效嘅方法就係揾手攪噶啦。我通常都中意揾手嘅。撈勻咗啲醬落去啲五花腩之後呢，就將啲五花腩平平咁樣放喺個碟上面，盡量均勻地將佢打平嚟放啦，咁就唔會令到有啲好難熟噶啦。煮定一鑊水，咁就可以擺落去鑊度蒸噶啦。薄薄嘅五花腩5分鐘就 OK 噶啦。蒸咗5分鐘可以起鑊啦，香噴噴啊！預備一少少蔥花喺上面撒少少蔥花，搞掂噶啦噃，可以上台噶啦，食得噶啦噃。送飯送酒冇得頂啊！開飯啦，拜拜。